究竟會用咗啲咩嘅材料呢？嗱，主要咧係太子參。太子參咧，佢係非常之補氣嘅，但係咧佢補氣得嚟又唔燥火嘅喎。對一啲咧即係身體虛弱啊、容易疲倦啊，但係又唔可以大補嘅人咧係最適合啦。仲有咧，呢個係咪麥冬啊？你真係叻女啦！麥冬咧，佢係滋陰養胃有潤肺嘅，咁對一啲經常捱夜啦容易口乾舌燥嘅人士咧，就係非常之適合嘅。同時咧，佢係能夠舒緩心煩失眠嘅症狀嘅。呢一個咧我少見啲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就係沙仁。沙仁咧就可以好開胃嘅，同埋咧佢能夠健脾止瀉嘅，佢能夠調節個腸胃功能啦，改善消化不良同埋咧促進胃液分泌嘅。但係煲嘅時候咧，有冇啲咩技巧要注意㗎？沙仁咧佢有個特點咧，就係佢含揮發嘅物質嘅。呢個揮發物質咧，如果煮得太耐咧，個藥效就會損失啊。所以最好嘅方法係點咧？就係個湯煲好咗之後，我哋先至放，然後5分鐘就可以㗎啦。咁大家要記住啊，即係唔好好似平時煲湯咁樣，所有材料一次過抌落個煲度。呢個沙仁咧要另外分開嘅，5分鐘前飲之前，煲起之前咧先至放落去。冇錯啦，即係後下。好啦，仲有呢一個啦，呢個係茯苓嚟㗎，係咪啊？呢個茯苓咧，佢能夠健脾安神、利水去濕。佢個特點，因為佢性質好平和，佢可以同任何藥物配伍，而且4季可以用，所以咧佢就叫做4時神藥。所以好多嘅家庭咧，廚房長期都擺住茯苓啦，4季煲湯都可以用。但係我見到咧，呢個茯苓咧有方塊狀㗎啦。咁仲有呢個咧就係即係好似卷狀嘅。喺功效上有冇分別㗎？其實咧係一樣嘅，不過坊間咧有2款嘅，所以隨便大家買邊款都冇問題㗎。好啦，咁啊除此之外，煲湯咧想甜啲嘅，梗係最緊要有呢個豬展啦。但係芳姐，你揀呢啲豬展咧，同我平時買嗰啲係有啲唔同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好中意咧豬展煲完湯之後嗰條筋啊，非常之腍滑好味嘅，所以咧你哋去豬肉檔買嗰時咧，不妨咧買條有筋嘅。煮呢個湯其實咧好簡單嘅，材料分別浸洗。嗰個豬展咧，我哋就切一嚿嚿之後出水。全部材料除咗沙仁之外咧，我哋拎開佢，用7碗水煮到佢大滾，就改用中慢火煮佢個半鐘。咁最後就放入沙仁啦，再煮5分鐘，個湯就煲好㗎喇。